珠海嘅海景房，1萬蚊嘅首付，精裝現房，多一蚊都唔要，少一蚊都唔得。究竟戶型係點樣呢？一齊去睇睇。真係有啲誇張啊！1萬蚊嘅首付，可以享受到咁靚嘅景觀啊！對面咧可以睇到係橫琴嘅，跟住呢邊咧可以望到個海嘅金灣區珠海城市嘅副中心。樓下咧有3間大學，你攞嚟出租咧都非常之着數嘅。咁我哋睇嘅呢套咧就係1000尺嘅單位嚟嘅，有3間房，最細咧有800幾尺嘅，都係帶精裝修嘅現樓嚟嘅。最緊要樣嘢咧，只需要1萬蚊嘅首付，契稅同埋個維修基金都免埋啦，起碼慳你成幾皮嘢嘅。咁裝修啦同埋格局各方面咧，我覺得 OK。跟住咧來回香港都非常之方便，有嗰個港澳巴士罰5蚊就可以翻到香港噶啦。所以咧喺香港嘅朋友嚟講咧，你唔使擔心交通嘅問題啦。樓下就係公交站。咁學區咧由金灣一小嚟嘅喎，即係學校呢方面嘅配套咧，亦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帶大家睇下我哋入戶呢個玄關位咧，竟然做咗個全套光嘅入戶嘅花園，可以保障到咧成個戶型咧通透同埋嘅採光咧都係一流嘅。呢邊咧就背靠山，樓下咧就商業嘅配套，平時係行街市買餸啊、食飯啊呢啲嘢咧，全部應有盡有。咁對面嘅城市副中心有嗰個地標嘅建築啦，有呢個珠海嘅最 fit 嘅，亦都係招牌嘅商場華發商都，所以咧呢個生活嘅感受咧一定係冇得彈嘅。咁呢度咧就廚房嚟嘅，呢度咧成米闊，好誇張噶，廚房嘅空間嚟噶，做到咁誇張，所以咧你收納擺嘢咧可以擺好多餸嘅。咁呢個客廳大家啱先就睇過噶啦，3間房簡簡單單，每間房面積都唔細，都預留咗衣櫃嘅位置俾你。呢個係公用嘅洗手間啦。咁小朋友嘅房間咧，全部都係落地窗嚟，可以望到一片好似畫咁樣嘅山景。咁呢度咧就主人房嚟噶啦，衣櫃嘅空間啦，同埋呢個嗰個住嘅地方咧，床頭櫃呢啲咧，全部功能分區咧都預留晒噶啦。最緊要樣嘢咧就係呢個飄窗，即係你平時咧，如果你翻嚟度假或者住咧，望出去咧。你瞓喺中床嗰度咧，望出去咧就望到夜晚嘅景觀啦、日頭嘅景觀啦，或者大海啦，或者橫琴嘅夜景啦，或者呢個金灣地標嘅夜景咧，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呢個單位已經睇晒啦，尺價咧圍到咧1200、1300尺到啦，呢個尺價。跟住咧最緊要樣嘢咧就係1萬蚊嘅人民幣，多一分都唔要，少一分都唔得，就可以攞低呢套海景單位，而且係現樓嚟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單位嘅話，記得點個 like，記得加個關注啦。下一期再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